Hello， hi， 大家好，我哋又見面咯喎！你一見我，你發我發，大家一齊發。一講到發咧，坦白講，有緣嘅人咧就會攞到number，攞到財運嘅。所以我俾個字你哋咧，係肯定係開，或者係肯定唔開，係好難講嘅。咁啊開啊，梗係好啦，恭喜你哋啊！其實咧，你睇我個視頻咧係有正能量嘅。因為一時我拍嘢咧，我背後有number咧，我所知道好多 fans 咧都好注重我背後嘅number係乜嘢，跟住佢哋買咧個 number 真係開出嚟嘅，呢個真係出門啊如貴人嘅意思啦。咁樣咧一時咧，你哋睇下啦。如果係講你哋有心水清嘅咧個號碼咧，你哋亦可以買你哋嘅號碼嘅，呢樣嘢就非常重要嘅。啱冇知，你哋有心水清啊，買起翻你嘅自己嘅號碼咧嚟講啊，最好不過啦。咁我最好啦，中到就係恭喜發財啦，唔中到都冇所謂啦，咪攞健康咯，係咪先？啱冇先？所以咧，今日咧想同大家去分享一個交流咧，就係講師姑啊，師姑唔係師姑嚟嘅喎，師寫嘅師，姑咧就係孤魂野鬼嘅孤。咁樣而家7月節到咗啦，係咪咁講啊？冇。咁7月節到咗嚟講咧，對好多人嚟講咧，都係好注重嘅喎。所以講咧，有師姑嚟講咧，有啲係師祖啦。咁樣其實咧，拜祖先先咧，定係拜呢個好兄弟先？好多人都要一個明白嘅。其實嚟講咧，規矩嚟講咧，先拜咗我哋祖先先。拜咗我哋祖先嚟講咧，之後就嚟拜路邊，就係拜街邊啲十方眾生嘅。咁樣咧，我都推出咗呢個祖先金啦，大家都睇到呢個祖先金啦嗱。短推出咗1個星期嚟講咧，就已經賣到差唔多爆廠啦！呢個祖先金，因為佢每一種咧，呢個金紙嚟講咧，金銀紙咧喺下邊咧都有經文嘅，你明白嗎？所以咧，我想俾你知道下先，呢啲全部有經文嘅嗱。我呢個咧就俾大家睇個清楚啲，睇唔睇到？就係呢個啦。所以大家咧要愛注意，因為真係好重要嘅。咩嚟㗎？哦 ，sorry。OK， 所以咧呢個祖先金嚟講咧係拜祭專科係祖先嘅。咁咧有人哋咧拜財運啦，拜咗啲好兄弟或者拜咗祖先啦，希望攞到啲財運咧，就係呢一個啦。嗱，金銀錢庫啦，庫錢啦，呢個叫做庫錢啦。呢個最新推出嘅，亦係喺市面上咧賣到砰聲啦，喺我依處，大家要知道啦。所以個呢個咧嚟講咧，對大家嚟講咧都係好注重嘅。所以大家唔好忘記喎，就係呢個啦。嗱，我放大咗俾大家睇到，呢個係金，呢個係金嘅。平時咧唔好淨係7月14喎，平時都可以燒過呢個喎。呢啲全部都可以燒喎，祖先金都可以燒嘅喎。再落嚟嚟講咧，最新嘅咧呢個咧就係佛祖啦。金銀紙有印佛祖嘅，係引導我哋嘅祖先啊，同埋十方兄弟啊，十方眾生啊，去西方極樂世界嘅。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個咧招財嘅，好多人都聽講咧掃咗個燒咗呢個咧。坦白講咧，就攞到好多橫財，呢個都唔例外，專攞橫財嘅呢個又係，大家醒目啲 ，OK？ 咁祖先金咧會唔會攞到橫財咧？一樣係攞到，因為你孝心，你孝順，因為你做緊善事，你一定會攞到，係遲或者早嘅啫。呢幾樣嘢咧係好注重嘅，所以咧我想俾大家知道嚟講咧，師姑嚟講咧。最重要佢背後嘅意義咧，係我哋叫做拜祭好兄弟。咁好多人都係用七色衣啦嚟拜祭好兄弟啦，啱冇先？咁七色衣又要接啦，因為我哋買翻嚟係冇接嘅，係一張四方嘅個七色衣，同埋咧個鬼仔衣咧就有一個口位咁樣嘅。咁咧我今年咧推出咗咧專科為佢哋咧，唔需要去做啦，直頭我做埋俾你哋，就係呢個啦。呢個我賣到砰聲，而家我賣到唔錯。因為點解？因為你做一件好事，你唔理你燒俾祖先都可以用嘅喎，唔係淨係十方眾生用呢個喎。呢個七色衣係咪燒俾祖先又可以用，燒俾先人可以用，
燒俾十方眾生亦可以用。頭先我介紹俾你呢個呢，金銀庫錢啊，又係燒俾祖先先人又係得，燒越多你攞到嘅機會就越多。老實講，呢啲可以燒俾呢個祖先同埋十方眾生。所以除咗呢個衫呢，我做咗俾佢呢，你諗下，你一燒佢就馬上有衫着，所以咧十方眾生係咪非常好？同埋祖先一燒俾佢馬上有衫着，唔需要去專程去揾裁縫衣嘛？你話係咪先？再落嚟仲有一個仲好嘅嗱，就係呢個咧往生前衣啦，往生前寶衣。呢個往生前寶衣嚟講咧，佢着咗咧，佢往西方極樂世界投胎，希望佢越快越好脫離苦海嘅意思。所以呢個又係好好賣嘅喺我嗰度。我哋馬來西亞而家咧，目前咧唔係冇係有，但係嗰啲人唔識用。但係咧呢啲咧全部都落咗經咒嘅。你唔落咗經咒，唔落咗法咒嚟講咧，佢嘅嘢唔會行嘅。一定要開個光，要加持咗先。又要我做呢個回向要做誦經同埋做超度，呢啲衫全部做晒超度啊！所以你哋呢啲你賣俾佢一沓一沓咁放多幾沓燒俾佢，就已經咧去好開心嘅。所以呢幾樣嘢嚟講咧，到而家咧都好好賣，同埋呢個祖先衣。所以咧拜好兄弟嚟講咧，尤其是喺農曆7月嚟講咧，通常咧我哋咧都係帶有一個慈悲啦，同埋布施啦，同埋超度同埋祈福，同埋解決嗰個冤結嘅文化嘅宗教嘅意義嘅。所以咧呢個施菇兩個字嚟講咧，施係叫做布施嘅意思啦，即係我拆散嚟解釋啦，就係俾佢哋嘅意思。咁樣菇咧就係孤魂啦，代表孤魂，甚至乎無主孤魂即使冇人哋後人去拜祭嗰啲甚至乎咧冇固定嘅香火供養嗰啲咧，個亡者咧就最好咧就係用佢嘅，就係用個福包。所以個福包嚟講咧，坦白講係好注重嘅福包同埋衣裳呢個福包，我想俾大家知道，你哋拜祭孤魂野鬼十方眾生你哋用呢個衣包同埋一個衣裳。呢個衣裳嚟講咧，又係俾十方眾生嘅呢個衣裳，你哋燒俾佢啦。你燒俾佢，佢可以去投胎因為我已經做咗呢個打齋嘅經文喺入邊，打齋同埋超度嘅經文喺入邊，同埋回向嘅經文喺入邊，同埋做咗陰德，做咗功德，俾嗰個先人甚至乎俾嗰啲十方眾生嘅。所以你哋咧已經係做一件好事嘅，你哋坦白講。所以咧，除咗呢個衣裳嚟講咧，仲有呢個祖先嘅衣裳，大家睇到冇？呢啲係我哋7月節唔可以缺少嘅。先拜好兄弟，先拜我哋祖先先拜咗先。咁我唔知道，我已經拜咗好兄弟，我點拜嚟祖先得唔得？可以，冇所謂嘅，百無禁忌。所以大家要記得。所以施菇咧，我哋嘅施咧施捨嗰啲孤魂野鬼就係講將食物香火之類嘅嘢咧，冚唪唥咧，即係話齋即係透過一種模式啦嚟布施俾嗰啲，即是講冇人供奉冇人供奉嗰啲叫做亡魂因為通街都係亡魂，好多都投唔到胎咁我哋咧就專出呢個福包，我就出咗呢個福包。呢個福包嚟講咧，坦白講，呢個咧就專俾嗰啲無主孤魂即係喺度徘徊投唔到胎嗰啲佢哋最好用嘅呢個。所以咧，佢裏邊咧有一個咧就係呢個啦。我想嗰日我已經俾咗大家知道啦，係一個補道票一個人冇身份，做咩都做唔到，呢個就係佢嘅身份補道票。佢攞到呢個補道票嚟講，佢又可以去揾呢個太極救苦天尊，脫開佢嘅痛苦，脫離佢嘅苦海，即係我哋講眾生啦。你明白冇？所以呢啲嘢咧，我哋咧唔可以缺少每一年都愛做就做到100分，而且咧我用最實惠、最經濟嘅嘢嚟幫佢做，而且你又有功德。除咗我哋講唔好講做馬標啦，
除咗我哋講有啲人唔到啊嘛，咁我希望佢工作啊，你本身啊順順利利啊，出門有如貴人啊，合家平安啊，同埋身體健康呢樣嘢係好重要嘅。所以咧，好多人咧都喺呢段時間裏面講咧，不忘祖先，懷念亡者，同埋呢一年嚟冇人拜祭嘅眾生啊，我哋講，甚至乎咧，我哋行咧呢個咧佈施同埋積福，將功德咧輪迴咧俾呢個亡者嘅。所以咧呢個咧施捨呢個孤魂咧，其實包括咧敬祖同埋慈悲眾生嘅兩層嘅意思嘅喎。所以咧呢一點係好重要嘅。祭祖梗係注重係祭自己嘅祖先同埋先人啦，係咪？如果大型嘅啫，嗰啲佈施嚟講，往往更加咧都會祈願祖先蒙福啦，甚至乎孤魂得食啊，眾生離苦啊，脫離苦海啊。所以咧好多佈施嚟講咧，係咪屬於係講招鬼咧？其實又唔可以咁樣講嘅。咁樣咧，因為施孤嘅本身意義咧，我哋叫做佈施嘅意思。所以唔好即係講唔係幫亡魂留喺家中，我哋千祈唔係咁樣，因為佢哋喺出邊拜會啊嘛。所以咧，因此咧，傳統嘅儀式通常都會先請後供養，再嚟就係施捨，再嚟就誦經，再嚟就念佛，再落嚟咧就係回向同埋送別嘅意思，即係送走嘅意思，即係送去走。所以有時你屋企有啲唔乾淨嘅嘢，你亦可以買呢個福包啊嚟送走去，睇佢走唔走。如果唔走就冇辦法。所以講咧，我想俾大家知道咧，除咗7月節嚟講咧，平時都係可以拜嘅，平時都可以拜，唔一定要等7月㗎。所以大家要記住咯喎，同埋呢個衣箱啊都係一樣，衣箱都一樣啦，你燒俾佢啦，佢起碼佢乜嘢都齊備啊，入邊有30種呢個福品啊，呢個祭品啊，全部都係幫到佢嘅。所以咧喺呢個古代嘅時候咧，佢有啲人咧佢咧過世咗之後咧，好多都冇人去拜祭，冇人拜祭或者冇後人，佢嘅後人冇咗，佢嘅子孫冇咗，冇人超度佢，呢樣嘢係好可憐嘅。咁我哋咧就借住呢個機會咧7月咧嚟拜祭佢。所以點解我有呢個普渡票就係咁嘅意思，帶領去普渡票。因為我哋有祖先就冇子孫啊嘛，咁樣就冇人拜咗你有祖先噶咯喎。咁樣我哋咧橫掂，我哋拜路邊，咪順便拜埋佢咯，你都做一個功德咯，係咪先？咁佢都變咗孤魂野鬼咗噶咯喎。仲有咧，我哋有太乙救苦天尊喺度幫助佢脫離苦海，呢個係一件好事嚟㗎。所以咧，想俾大家知道啦，有啲咧就客死異鄉嘅，喺第二個地方死咗咧，喺個魂魄就留喺當地㗎啦。咁樣我哋咧冇辦法去到咁遠去當地嘅死嘅地方，只係喺我哋屋企嘅門口或者為一個空地啊嚟燒俾佢啊，有一個地方。所以咧呢個仲有一個咧就係叫做冇人拜祭。再落嚟咧就係戰亂死亡、打仗死亡嗰啲啦，甚至乎咧嗰啲墳墓失修啊，祖先都唔入位啦，佢都會變咗孤魂野鬼啦。所以咧好多人咧喺民間裏邊咧，我哋形成咗咧叫做無主孤魂嘅意思嘅來歷就係咁樣噶。咁通常到咗中元節蒙蘭節咁樣嘅期間咧，我哋透過呢個佈施，甚至乎咧去供養去拜祭亡者，都有一份供養啦。我哋一定去供養，因為我哋唔供養唔得，你明白冇？好似呢個祖先福包，我哋咪供養佢咯。咁樣咧，再落嚟嚟講咧，除咗個衣箱嚟講，係嘛，都好多可以幫到佢㗎啦。呢樣嘢頭先我俾大家睇咗啦，呢個係前生呢個往生前嘅福衣寶衣啦，亦係可以幫到佢，同埋七色衣都幫到佢嘅。你志在咧係做功德啫，老實講，你幫咗佢，起碼你燒俾佢嗰陣時，佢有得着，馬上有衫着。我哋燒俾嗰啲四方咧，我哋馬來西亞傳統咧係四方方嘅一張紙嘅，所以一塊布嚟嘅，我哋叫做布匹，你明白嗎？仲有一個各位嗰啲咧叫做貴祭衣，但係咧佢唔似做一件衫褲，呢個有衫有褲嘅，睇到冇？呢個咧就冇褲嘅，
呢個咧，呢個咧就有負嘅，大家睇到啦，所以咧呢啲嘢咧嚟講咧，對我哋嚟講咧唔可以少。嗱，呢個祖先金全部有經文嘅，連咗經文落去啊，又有經文寫落去嘅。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啦，呢個好多人買呢個祖先金，同埋呢個都好多人買，仲有一個好多人買呢個招財嘅，好多人買。好多人攞嚟拜，呢個都係佛祖嘅。佢哋拜咗聽講中標嗰日，好啊有幾樣嘢啦。嗱，呢個係最新推出嘅，呢個咧就係而家我手頭上攞嘅呢個咧，就係呢個嚟㗎啦。大家睇到啦嚇，所以咧呢啲嘢嚟講咧，真係唔可以缺少。嗱，我放大咗就咁樣啦，一個銀嚟嘅呢個。我哋講行善積德啊，透過布施嚟培養慈悲心啊，跟住咧就解冤結啊。嗱，呢啲，所以呢啲嘢可以解冤結嘅呢啲。你解咗個冤結你個財運就亨通啦。所以呢啲嘢咧係少唔到啊。同埋咧呢個超度亡者啦，誦經布施功德回向俾亡者啦。再落嚟咧，我哋保佑我哋眾生各有其所，大家不互相干嘅干擾，就係保佑我哋家宅平安嘅意思。即係我燒咗嘢俾你啦，你唔好嚟搞我屋企人。將唔好嘅嘢幫我帶走，好嘢留翻俾我哋啦。再落嚟咧就係講增福添善。咁樣增福添善咧係一時用錢嚟買平安，我哋話齋，而且咧係透過行善培養嘅福德。再落嚟咧係廣結善緣啦，廣結善緣唔止係淨係照顧自己嘅祖先，亦係願意幫善心廣之大家嘅其他嘅眾生啦。你明白嗎？所以你哋睇到呢個師姑嚟講咧，旁邊有大師爺，大師爺係咩意思啊？好多人都唔明白。咁大師爺咧，通常咧喺中元普渡節咧，大師爺個法會咧有關係嘅，佢掌住嗰啲孤魂野鬼唔好喺度作怪啊嘛。而且大師爺喺民間咧，就係我哋講有一個福壽啦，同埋安護啦，同埋管理咧呢個孤魂野鬼嘅眾生㗎。你明白嗎？佢嘅象徵嘅意思，所以好多咧大型嘅法會咧都有呢個大師爺。雖然我哋冇咩做法會都好，但係咧我哋咧因為好多 fans 叫師傅我做法會，暫時我就仲未有時間做，因為太多工作。咁樣咧呢個咧普渡票咧都屬於代表咗有法會嘅象徵喺入邊㗎啦，你哋唔使擔心。你買我個福包嚟講咧就有㗎啦。咁第二嚟講咧，呢個係最新推出嘅咧陰司銀紙啊！呢個陰司銀紙咧下邊都有經文嘅，你哋去買啦。有經文嘅陰司銀紙，呢個比較細張啲，呢個細張啲，呢個比較好嘅，呢個唔錯嘅，呢個都好賣，都好多人去揾啦。咁大師爺咧頭先我所講啦，佢嘅象徵係乜嘢咧？佢係維護咯，攝受眾生啦。攝治佢哋啦，唔好喺度搞神搞鬼咁嘅意思啦。第二嚟講咧，師姑嘅意思布施供養咧，我哋嘅孤魂夜鬼啦。誦經咧，我幫你哋誦經咗之後咧，願亡者咧脫離苦海嘅意思。再落嚟咧，我有做呢個回向嘅，將功德回向俾眾生。所以咧，你買我呢啲福包嚟講全部咧都係咧坦白講。都有做呢個回向眾生脫離苦海，供養孤魂野鬼，你明白嗎？所以呢啲咧全部都係好好用嘅。呢個7月嘅呢個，呢個就祖先嘅衣箱，係嘛？咁樣呢個咧就係裏邊咧嗰個祖先衣箱咧有呢個呢個唐三藏嘅帶領脫離苦海地獄嗰度啊！如果你嘅祖先打落六道輪迴咧，佢就可以幫你咧減輕個痛苦嘅。所以咧最緊要你要參與咧呢個施捨呢個孤魂野鬼嚟講咧，就係講咧希望唔好有嘢嚟搞你，唔好有嘢嚟揾你嘅意思，一年到晚嘅意思。所以咧呢樣嘢咧好核心㗎，好重要嘅嘢嚟嘅。所以我希望大家咧都明白仲有咧施祖嘅意思係咩？好多人都唔明白施祖嘅意思可以分兩個概念。施咧就係布施，甚至乎供養同埋施予嘅意思。咁樣祖咧係祖先同埋先人，
即係我哋屋企人啦，自己屋企人啦。所以喺民間裏邊嚟講啊，通常我哋都以嗰個供品啊、香火啊，或者做功德嚟供養嘅。所以咧，我哋最緊要咧，第一樣嘢咧，我哋送俾祖先嘅咧，係包含乜嘢嘢咧？呢個福包嗱，呢個福包，我哋包含乜嘢咧？包含敬祖、尊敬自己嘅祖先，同埋懷念念祖不忘先人，同埋我哋有報恩、感恩祖先對後代嘅恩德，再落嚟叫做供養。通過咧呢個香啊、蠟燭啊、飯菜、金紙啊等嘅表達心意，同埋做一個最尾一個咧就係回向啦。回向咧就係幫自己所做嘅善事功德祈願祖先得到福報得安嘅意思。所以呢樣嘢嚟講咧，對每個人嚟講都好重要嘅，所以大家要記得喎。所以布施呢個施祖嚟講咧，係同呢個施公唔一樣嘅。老實唔怕講。佢有分別好重要嘅，因為咧施祖嚟講咧，最緊要咧頭先我所講咧係布施俾我哋嘅自己嘅祖先先人啦，所以咧呢個施孤嚟講咧就係俾嗰啲咧主要嘅咧係無主孤魂同埋孤魂野鬼同埋十方眾生，所以咧呢啲係民間咧我哋所稱呼嘅叫做孤魂野鬼啦，我哋十方眾生嗰啲係咪先？所以祭祖咧係供奉自己嘅祖先啦。所以咧喺今日咧我就介紹到呢度為止俾大家知道，希望大家咧記得呢啲咧平時一年到晚都可以用㗎。呢個同埋呢個祖先衣，我哋叫做祖先金咯。呢啲一年到晚都可以燒俾祖先㗎嚇。老實講嚇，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呢個祖先箱衣箱咧，亦係一年到晚都可以燒俾祖先嘅。咁樣咧，呢個十方眾生呢個嚟講咧，唔係淨係限喺農曆7月。一年到晚，如果需要到，你哋都可以拜祭。但係咧，我啲 fans 咧就好聰明嘅，一個月頭拜2買啊，喺自己屋企前邊。因為而家你知道意外好多，天災人禍好多，佢哋自己想一樣嘢，出入平安，同埋容易揾到錢，同埋咧就係講健康。所以佢哋呢啲嘢，佢哋唔係迷信，佢哋寧可信其有，不可信其無。所以咧，有啲嘢簡單啲咧，我哋用包裝㗎啦。包裝咧就比較經濟啲啦。坦白講，你亦可以買幾包放喺屋企不時之需嘅。呢個咧就拜好兄弟嘅。咁咧喺我哋馬來西亞咧，尤其是福建人咧，係好中意拜牛杯供嘅。咁我哋廣東人咧，好多人都學到啦。我哋都要拜牛杯供，客家人都好多都有學到。潮州人海南人佢哋都有啲拜，有啲就冇拜啦。咁通常佢哋拜咗嚟講咧，例如佢哋做生意真係好順利㗎。同埋做嘢工作方面都好順境嘅，唔會阻頭阻勢嘅。所以呢啲嘢咧嚟講咧係唔可以少嘅。所以咧呢啲咧就係祖先嘅福包，你哋可以平時初一15都可以拜祖先，生忌死忌或者過年大日子你哋都可以做嘅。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到為止啦。所以呢啲好嘅嘢我介紹俾你，每次我介紹俾你全部都係好嘢嚟嘅，希望你哋用得開心。同埋心想事成，好唔好啊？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到為止啦，多謝大家，拜拜。